各位馬迷老友好，歡迎又嚟到 Layman 嘅 YouTube 頻道。咁啊，Layman啱啱出咗條片呢，關於田契安呢就接受記者嘅訪問嘅時候呢，咁啊俾Layman捉到田契安講大話喎，咁即係對住啲馬迷講嘢呢，就真係唔使負責任，就唔使落成本㗎喎。咁啊，究竟點解俾Layman捉正田雞講大話呢？咁啊，究竟田雞又講咗啲乜嘢大話呢？咁啊，可唔可以有圖有真相，有片有真相呢？咁啊，各位自己可以手動入嚟呢，就係Layman嘅 YouTube 頻道就抄片睇啦。咁啊，各位如果想知呢，尋晚嘅賽果呢，杜婉欣點樣打矛波贏馬俾人罰啦？阻到幾多隻馬呢？同埋其實琴日有幾多馬有意外受到意外健康影響而落敗嘅馬呢？各位可以參考翻呢Layman嘅重點報告。咁過幾日先至跑馬啦。咁Layman祝福咁多位老友記呢，咁都可以馬季好運啊！